我哋好開心啊！澳洲悉尼大學。好靚！哇！你睇下，一陣咧就係畢業禮啦！黎若曦，2025年碩士畢業，可以做嘢啦！好開心嘅媽媽。好靚嘅花，今日咧個天陰陰地，有啲雨，係 OK 嘅。呢度仍然係Signature嘅嗰件恤衫啊！耶，冇錯，每次畢業都係呢件。仲以為碩士畢業會 upgrade 啲添。好，我哋一陣咧準備入去嗰個 hall 度啦，因為真係有啲雨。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哦，你入啲啦，聽到好多我哋聽得明嘅語言。經歷過琴日黎若曦意外地可以參加呢個畢業典禮，我哋就1點幾咧就到咗啦。真係好靚喎！哇，真係好似哈利波特咁。媽咪已經見到佢想見到嘅嘢啦。呢度啦，我哋要好，我哋揾下希希喺邊度先。係喎，哇！睇下呢間悉尼大學，有少少似英國嗰啲嘅大學，劍橋啊、牛津啊嗰啲咁啊。哦，恭喜恭喜恭喜希希，碩士畢業。其實真係好古老喎，好古老。好啦，媽咪可能係周圍揾緊嘢食喎，我估佢。而家好似冇晒嘢食。係咯，可能我哋遲咗入嚟係咪咧？嗱，見到咧好多人攞住一盒盒咧係，除咗有飲品咧，一盒盒嗰啲嘢食咧應該都係供應俾呢度參加。特別係有 cheese 同埋 ham。係。好，呢度咧入到嚟禮堂呢度啦。咁咧就好似一個教堂咁樣咯。啲建築咧就好歐洲式嘅啦，同埋好似啲天主教堂咁樣。咁啲上邊啲玻璃咧，都應該可能係嗰啲校長啊，咁喺牆壁上面咧都係有啲歷任悉尼大學校長嘅相嘅。林小英去廁所翻嚟，咁其實咧係好大嘅啫。我哋開心啊！澳洲悉尼大學。好靚！哇！你睇下，一陣咧就係畢業禮啦！黎若曦，2025年碩士畢業，可以做嘢啦！好開心嘅媽媽。好靚嘅花，今日咧個天陰陰地，有啲雨。係 OK 嘅，呢度仍然係Signature嘅嗰件恤衫啊！耶，冇錯，每次畢業都係呢件。仲以為碩士畢業會 upgrade 啲添。好，我哋一陣咧準備入去嗰個 hall 度啦，因為真係有啲雨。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哦，你入啲啦，聽到好多我哋聽得明嘅語言。經歷過琴日黎若曦意外地可以參加呢個畢業典禮，我哋就1點幾咧就到咗啦。
真係好靚喎！哇，真係好似哈利波特咁。誒，媽咪已經見到佢想見到嘅嘢啦。呢度啦，我哋要。好，我哋揾下希希喺邊度先。係喎，哇！睇下呢間悉尼大學，有少少似英國嗰啲嘅大學，劍橋啊、牛津啊嗰啲咁啊。哦，恭喜恭喜恭喜希希，碩士畢業。其實真係好古老喎，好古老。好啦，媽咪可能係周圍揾緊嘢食喎，我估佢。而家好似冇晒嘢食。係咯，可能我哋遲咗入嚟係咪咧？嗱，見到咧好多人攞住一盒盒咧係，除咗有飲品咧，一盒盒嗰啲嘢食咧應該都係供應俾呢度參加。特別係有 cheese 同埋 ham。係。好，呢度咧入到嚟禮堂嗰度啦。咁咧就好似一個教堂咁樣咯。啲建築咧就好歐洲式嘅啦，同埋好似啲天主教堂咁樣。咁啲上邊啲玻璃咧，都應該可能係一啲校址咁啊。咁喺牆壁上面咧都係有啲歷